今集請嚟嘅嘉賓咧就會介紹一下點樣咧去幫助提升生殖嘅功能喎。咁啊就係嚟自保德醫務嘅謝嘉文中醫師，謝醫師你好。你好。係啊，咁我見你咧準備咗一個針灸人啊，咁啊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講啦，其實而家咧喺現今社會裏面咧，好多嘅即係準夫婦咧或者準爸爸媽媽咧都想生小朋友，似乎又唔係咁容易，咁可能佢哋會求助一啲嘅現代嘅科技啦，譬如可能 IVF 啊、IUI 啊等等啊。咁喺佢哋即係譬如無論佢準備生 BB 嘅時候咧，係咪有啲嘅穴位咧可以幫助佢哋提升嗰個嘅生殖嘅能力㗎？冇錯，我哋中醫有一個穴位叫三陰交。咁啊，三陰交咧本身就係屬於脾經嘅穴位。點解佢咁重要咧？因為佢係咧三條經絡，脾經、腎經同肝經嘅一個交匯點嚟嘅。咁呢三個臟腑咧，正正咧就係負責我哋嘅生殖系統。譬如腎啦，主生殖；肝咧就同血有關嘅，而脾經咧亦都可以促進呢個氣血嘅合成嘅。我見你準備咗個針灸人啊，係咪教下我哋點樣撳呢個穴位啊？係啦，首先揾咗個穴位先啦，冇錯，三陰交係啦，點樣揾咧？呢個穴位咧好簡單嘅，咁啊穴位咧就喺小腿嘅內側，咁啊我哋咧個腳咧有個叫腳眼嘅位置噶嘛，咁呢個腳眼嘅位置上邊4隻手指嘅距離，我哋中醫咧經絡嚟講屬於3寸，咁啊4隻手指合埋之後咧就喺內側嘅腳眼上邊，咁啊啱啱好4隻手指，然後咧你會摸到小腿骨後邊咧有個凹陷嘅位，咁呢個咧就係三陰交。撳落去咧會有啲酸酸脹脹嘅感覺，正常嘅。咁呢個穴位咧，你哋可以啦，太太幫先生按啦，或者先生咧幫太太去按啦，順便咧促進呢個夫妻感情。自己按都得嘅。係啦，每次咧大概5至10分鐘左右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可以針對一啲咩情況咧？譬如女士嚟月經嘅，成日會肚谷谷啊，會有經痛嘅情況，或者係甚至月經咧個週期咧有時唔係好準嘅。咁你就可以多啲按三陰交。咁針對男士嗰方面啦，咁就可以改善佢個性功能啦。OK，咁所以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係啦，即係講緊係裏面嘅內腳眼，咁啊用4隻手指去度位，咁度完之後咧，其實咧喺嗰個嘅即係小腿嘅內側撳落去冤冤痛痛，呢個就係三陰交嘅穴位啦。係啦，咁啊即係大家咧即係有人當然可以即係頭先話提升個生殖功能啦，咁但係頭先聽阿謝醫師講，其實可以改善月經嘅問題嘅喎，月經不調啊等等都係可以不妨一試嘅喎，咁啊即管可以試下按摩一下，其實都係可以即係強身健體啦。冇錯，係啊，促進夫妻感情，呢個重要啊。冇錯，唔該晒你啊，謝醫師。